位小粉絲 fans，大家好啊！又到咗凌晨空間之陰陽師啊，又係我陰陽師楊 Sir 為大家講古仔啦。咁啊，翻去鋪頭壇嗰度啦。咁啊，係啦，都好耐都冇翻過嚟啦。咁啊，做嘢咁啊，楊 Sir 咁啊，其實拍呢一集咧都已經好夜㗎啦。咁啊，但咧就有時啊冇辦法啦，做節目俾大家聽啦，講多啲古仔俾大家聽，希望大家開心啦。咁啊〜喺未開始之前咧，咁啊想交代翻啦，之前啲 fans 啊託我啊整嗰啲嘅啲石啊，叫阿楊 Sir 咧幫手請嗰啲咧，啲石咧已經咧逐漸嚟緊㗎啦。希望咧大家啦俾啲耐性，咁咧因為其實都已經整緊㗎，好用心咁去整緊每一條係啦，啲兔毛啊嗰啲咁已經處理緊㗎啦。嗱呢啲咧就係之前啲 fans 嗌我要整嗰啲兔毛啊，已經處理緊㗎啦。希望啲 fans中意啦，喺度啊！呢啲類似紅兔毛，粉粉地嘅個底好似聚寶盆咁啊，跟住啲逼晒啦，具有鎮宅啦、破邪同埋呢一個保護自己屋企嘅作用啦，呢啲又整緊啦。咁黃精呢啲啦，招財啦，係啦，都已經喺度整緊啦。有條貓鬚添，甩咗條貓鬚喺度。咁啊，好努力㗎啦！咁啊，楊 Sir 咁啊已經開始同每位 fans 啊搞緊。咁啊，最近見到條紫晶幾靚，係啦，咁啊入咗，咁啊呢條 OK 嘅，咁我特登買嚟都係靚下啦。咁我見到幾好咁樣，又入一條擺喺度咯。呢條好通透啊，幾靚添，仲有都幾大粒珠啊！見到好靚啊，特登買。咁啊，上次都講到啦，紫晶其實係所有水晶裏邊最好㗎啦，具有靈神啦，跟住然之後增強自己自身嘅能量啊，保護自己啊，其實搞到自己可以精神好多啊，或者做好多嘢暢順好多啊。有時練嘢嘅時候咧，又可能去到瑜伽嗰啲位咁，你都會靠紫晶嚟幫手嘅。咁啊，較早之前啦，人緣油啦，嗰啲魔法油啦，整咗仲有幾支喺度，咁我自己都有試下用下，都幾好嘅。我之前啲 fans 啊，嗰啲叉電嘅三角水晶座啦，係啦，嗱呢個就大個啲啦，呢個就7cm 嘅，咁啊呢一嚿都算靚嘅呢一嚿。我發現咧呢一嚿咧入邊如果燈光照咧，可能呢個鏡頭睇得唔係好清楚。燈光照咧入邊有啲哇反晒光嗰啲咧，類似係彩虹嗰啲油喺度，都幾好呢一嚿。呢嚿嗰時買得都算靚，咁啊擺咗個喺鋪頭度自己睇啊。咁啊係啦，咁啊其他我仲有自己啲石啦、啲波波喺度啦，咁樣啦，係啦，咁啊希望啲 fans 啊收到楊 Sir 嘅水晶啊會高興啦。咁啊話咗每集咧就解答咧啲 fans 嘅問題啊，咁我睇翻啲 fans 嘅問題先。咁啊因為咧有時楊 Sir 啊忙啊，做好多嘢咁樣都未得閒時間咧去覆嗰啲留言啊，因為主要都係阿祖哥覆多，咁咧所以咧就難，有時我都唔會即刻睇啊。而家係自己搞多嘅。咁啊嗱，睇下啲留言先。咁啊好多都話支持楊 Sir 啊，繼續做落去。咁啊多謝大家，好多朋友咧又嚟咗打招呼啊，咁啊同埋去楊 Sir 嘅故事都有興趣啊，繼續留言落去咁樣，都係好多謝大家嘅。咁啊有一個 fans 啊問啊，祖哥楊 Sir 你好，請問兔毛係咪同橙兔毛一樣？唔同，兩樣嘢嚟嘅，顏色要分別啦。兔毛佢有好多種嘅，兔毛就有好多隻顏色添。我聽講話連黑色嘅兔毛都有嘅，咁啊有機會咧攞一條翻嚟俾大家睇下。咁啊有時咧小粉絲咧咁就好忙啦，接大家電話咧接到手忙腳亂啦，有時咧有啲位咧佢即係搞亂咗咧，大家都唔好介意啦，因為真係佢一個人一日食成600幾個電話，我所知就係佢朝頭早成10點嗰啲砰砰啲信息好似海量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啊，因為有時真係好攰，佢都會好攰嘅。咁同埋有時阿祖哥都留言嗰度啦，有時佢自己都唔小心撳錯咗啦，開關嗰度咧都大家有時俾啲耐性。阿祖哥有時候真係太忙啦，拍嘢咧又要過澳門啊、上深圳啊、上大陸啊拍啊，大家做啲好節目俾大家睇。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有時撳走咗個留言，大家撳唔到個留唔到言啊，咁啊冇所謂。希望大家咧就
體諒下啦。咁啊，因為實在太多嘢要做啊，祖哥。咁啊，見到話好多 fans 開始都係哇，好多留言都係支持小弟。咁啊，楊 Sir 你好，請問所有講英靈送去了下面地府，是否送去殺土光明地方？可否解釋少少 ？at 啊 LMM8953 呢個留言者嗱，咁啊有啊，你呢個問題問得幾好啊，但係有啲書本性可能有啲悶。咁啊，中式又好，西式又好，咁我哋佛教有講話可能會往生極樂淨土啦。咁啊，呢一個耶教啦、天主教啦、基督教都會講話上天堂啦。咁啊，然之後仲有一種講法就係落地獄啦，或者去一個極樂淨土，有好多地方去嘅。咁係啦，咁而西式咧巫術，相信去邊度咧？其實有好多種講法啊，咁耐以嚟。嗱，首先咧喺歐洲入邊咧都充滿咗呢一個西式即係天主教嘅文化。喺教會呢一種神上天堂呢一種講法咧，其實都滲入咗好多嘢度嘅。而呢一個巫術啊，講巫術啊，又有第一個教派薩滿開始啦。都會講到話類似係有呢啲地方。至於呢位 fans 又好犀利喎，知道有呢個殺土光明地方啊。咁啊，確實係有呢個講法嘅。咁啊，喺佢哋個教派裏邊，因為有時喺例如佢點樣講咧？喺埃及，佢如果相信九柱神，就會去翻往生淨土啦。有呢一個比魯斯啦，係啦，會審判你哋啦。你仲要去嗰個淨土嗰度咧，仲要稱天平，睇你有冇帶嘢過去，俾佢稱一稱啦。呢個又係啦。咁啊，然之後又講下薩滿啦，確實係有一個咁嘅地方啦。你個教派，但薩滿嗰個教派而家就已經近乎少咗好多啦，同埋佢哋傳落嚟嘅嘢都冇咗一大部分。因為最主要點解咧？薩滿咧，佢哋以前做通神同埋有神通呢種力量嘅時候咧，係透過好老實啊，相傳係咁講啊，我都係睇師傅嗰陣時教書講，佢哋都係透過呢一個苦痛、自殘、毒物，即係譬如一啲有一啲叫做精神科藥物性嘅草藥同埋菇類嘅嘢，去達到呢個通神嘅作用嘅，即係令到自己有神通啊，或者有神奇力量，都會靠呢啲嘢嘅。咁啊，因為而家個世界啦，你唔可以再講呢樣嘢噶啦，所以咧呢樣嘢佢好久而久之就已經慢慢地消失咗啦。但薩滿教啊仲喺度嘅，就可能剩翻一啲內在嘅嘢啦、咒語嘅嘢啦，同埋少少法術 V 運嘅，就呢啲練習方法啦，透過食啲迷幻菇啊，透過鞭打自己或者 killing crime 嗰啲，已經差唔多全部取消晒噶啦，應該都唔會再出現添噶啦，因為實在係太過恐怖啊！咁啊，都講個殺土呢個光明地方咧，確實係有嘅。咁啊，呢一個喺書度記載，佢哋死即係離開咗之後咧，一係就變成一種仙人啦，我哋咁樣講啦，就留喺個地上度扶持後人。另一種講法咧，就係去咗一個佢哋自己嘅土地啦，或者你當天堂嘅地方啦，咁呢個確實有一個講法。咁我揾一集可能似再諗一諗啊。咁啊，好多人都話多謝楊 Sir 解釋咁樣，咁啊其實就唔係嘅，咁啊最主要都係講翻啲大家可以話俾大家聽嘅資訊。咁啊有時阿祖哥啊好中意同我傾偈嘅喺嗰個集數度，咁啊大家就唔好覺得阿祖哥啊插嘴，咁啊冇咩嘅。咁啊有時傾偈啊，祖哥好中意講佢自己見到，即係有時一講起個話題上嚟咧，就會有好多嘢講噶啦，大家都滔滔不絕嘅。咁啊多謝大家中意我啲古仔先，有好多都話留言係啦，呢一個鼠尾草同聖木嘅講法講咗啦，咁啊跟住係咯，暫時都係咁多先，冇新問題。咁好啦，咁啊水晶啊介紹咗啦，咁咧就楊 Sir 近排咧就收到好多小 fans 嘅講法，咁都因為可能我講完兔毛之後，具有呢一個腫瘤啦、醫病啦，同埋啲女性
專有嘅疾病嘅喺兔毛上面有輔助到去醫治啊，或者減輕個痛楚。咁喺呢個話題一講咗之後咧，就小粉絲啊收到好多求助啊，收到好多 fans 啊，就話楊 Sir 係咪仲有啲呢啲咁嘅水晶可以幫到大家？咁啊預告一下，因為我暫時仲揾緊有一條水晶叫做舒區內，因為佢唔算係水晶，一種石嚟嘅，南非或者巴西都有嘅石嚟嘅，你當佢石頭就得。咁啊呢種水晶咧有咩好咧？呢種水晶咧同奧光能量塔啊，即係有啲 fans 又覺得奧根啦，又奧光啦，咁冇問題。有一個好似上次阿楊 Sir 講有個能量塔，專門醫治癌症嘅。咁啊，除咗呢一個奧光金色個能量塔之外咧，仲有一條石頭紫紫地色，有啲係橙色嘅，叫做舒區內。嗰條鏈淨係 for 醫 cancer， 係啦，即係你戴咗佢之後咧，嗰個 cancer 會有好轉，同埋有啲就誇張到咧，會戴翻好添啊！呢度有一個故事嚟嘅。係我嗰個學生親身喺啲病人度經歷過，不過我今日唔講呢個故仔，我將呢個故仔咧就帶去下一次有舒區來嘅時候咧，我做俾有啲 sample 啊，俾啲朋友仔睇。呢個故事留翻下次，咁啊等埋條鏈嚟一齊講，咁咧就大家會覺得好聽啲啦，同埋有啲深刻啲印象啦，即係過嚟介紹多啲石頭俾大家聽啦。咁啊，今日楊 Sir 最想講咩咧？就係其實想分享我自己學生嘅故事。咁咧，佢成日都有睇翻楊 Sir 嘅，睇佢自己師傅做節目嘅。咁我應承咗佢，將佢咧佢自己一個好奇妙，唔算靈異啦，一個好奇妙嘅心路歷程故事，想分享俾大家聽，都幾奇妙同神奇嘅。今次就冇咁 V 混混啦，不過都好奇妙，因為我都係聽佢講。咁啊，話說我個學生係塔羅牌學生啦，咁其實我有好多個學生嘅，佢哋都分別做唔同職業，有啲都做到幾高級添啊。其中我呢個學生就係喺做喺某啲嘅醫療機構啦，度做到好高級嘅。咁咧就講翻佢當年咧後生嗰陣時咧，即係再靚妹啲啦。咁而家佢都唔係好老嘅，佢都好後生嘅。再靚妹啲嗰陣時，咁啊話佢有一次咧，就其實喺醫院度做嘢。咁其實佢初做嗰陣時咧，喺啲病房入邊啊，都經歷咗好多生死啊！即係唔係佢自己經歷好多生死，係人哋經歷咗好多生死啊！咁啊啲病房係咁啊，尤其是做急症室啊，一入嚟啊，哇甩手甩腳啊，爆晒光啊！一係咧就垂死邊緣啊，啲數字差到就快瀕臨死亡啊，罰天無術咁樣添，係啦，有時候有啲藥石無靈啊，係好慘啊！做呢行咧見得最多係見生死。咁啊初好似入行嘅時候冇幾耐啦，早啲年資啦，有啲咧咁上下時咧就發生過一件事，令佢係好感動，想繼續做落去。咁啊做得護士咧都會有一個初入行啊，即係其實都唔係做護士，初入行我哋做嘢咧係啊，講翻少少資料先。咁呢個學生係邊個？呢個學生就係之前喺個病房有人搏老命撳門，捉佢認嗰個好叻同埋好有霸氣嗰個姑娘，係啦，就係嗰個學生話俾我聽嘅呢個故仔。咁啊又再叫我分享多一個。咁啊佢當年啦，咁啊去咗醫院度做啦，有啲年資嘅時候咧，其實生生死死佢見好多，咁佢都每天佢都梳理嘅情緒啊，因為你初頭接觸呢一行，好似楊 Sir 喺殮房咁樣做解剖，第一刀永遠都係最難醫治照顧一個病人，頭嗰啲離開一定你係最難過。最難過喺邊度咧？我哋嗰個心情就係你明明讀過好多書，你明明了解呢個病徵好多，你明明知道有啲乜嘢藥，你明明知道呢一個病嘅特性，你偏偏就救唔到。呢一個咧係做醫護咧裏邊一個好無奈嘅，就係我哋成日都講法就係個天咧，如果要一個人死嘅話咧，你任何知識都幫你唔到。
醫科咧，我哋最無奈就係乜嘢咧？有時就係我哋對個病理、對個病學、對個病徵、對個病人，我哋好了解，但我哋全部束手無策。係啦，呢個係做醫護嘅一個比較痛心疾首嘅時候，即係我哋亦都知道我哋凡人同神最大嘅分別就係我哋係冇辦法控制到個生死，我哋只能夠遇到個問題嘅時候，可唔可以用我哋所知嘅嘢做到最好，做到最盡？但有好多時候咧都係遇到呢個問題㗎啦，我哋都冇辦法，係啊，好多時候都冇辦法，亦得呢3個字，因為我哋知道嗰啲嘢冇辦法再做得更加多，我哋嘅能力同埋資源只有去到呢度，我哋嘅世界嘅科技只能夠去到呢個位，即係暫時。所以做醫護都有呢一個無奈嘅地方啊！亦都我當時做精神科或者做殮房嘅時候，我都睇到好多好無奈嘅地方啊！咁啊係啦，咁跟住咁我哋個學生就經歷咗好多呢啲嘢啦。咁啊有一次我記得就係去翻工，咁啊公司嗰度咧。就有啲病人咧就準備要去做手術啊，或者係準備要處理啲乜乜物物。咁咧就記得佢嗰陣時就話個天咧就好陰暗嘅。咁啊翻到去，其實佢有好多啲病人同佢感情好好啊，或者有好多準備要做啲乜乜物物啦。咁咧佢就好盡責、好用心，就係想快啲翻去處理好屬於佢自己嘅病人 case 啦，或者寫翻好啲排班，即係話交代多啲資料，因為我知道個病人將會去做某啲大型嘅手術啊，做啲咩？咁好可惜就係竟然咧，佢翻去嘅時候咧就落大雨咁就韞喺個巴士度啦。咁你知啦，香港係好有趣嘅，一巴士咧落大雨咧，啲巴士就極度唔暢順啦，塞埋一嚿啊，東區走廊打蛇餅啊，跟住然之後播去嗰度醫院嗰邊又唔知點解打好多，總之一個農場度又好混亂嘅，一落雨就係咁噶啦，落大雨啦。咁啊我仲聽講好似嗰陣時差唔多紅雨啊黑雨咁樣，好誇張，佢自己同我講嘅嗰陣時呢個故仔。咁啊喺大家一個巴士站度匿啦，咁啊跟住然之後有個婆婆又係啦，冇帶遮啦，咁啊揾啲膠袋咧，咁啊笠住個頭，你知啊，香港人咧就好有創意嘅，咁啊即係成日都有個講法就係揼濕邊度都好，千祈唔好揼濕個頭，因為揼濕個頭咧就好易發燒，好易病，所以好多人咧唔想淋雨咧，都揾啲嘢遮住個頭啊，攞公事包度，咁啊好多都喺巴士站度避啦，咁阿婆又笠住個膠袋去到巴士站避。一路嘩聲咁落，嘩聲落，咁啊公司嗰啲人啲同事啊打電話俾佢問佢：哎呀乜姑娘，哇你喺邊度啊？仲未翻嚟嘅，個病人準備噶咯喎，你要咩？咁佢又講咗個情況喎，哇而家好大雨啊，真係搞唔掂啊，又冇車咁樣，的士你都截唔到嗰陣時，咁啊唯有就焗喺嗰個巴士站度，焗喺嗰度，冇辦法，好啦，好經辛苦嘅咧。就上到車啦，咁啊跟住熬咗好耐啦，咁啊連埋其他啲個個都落水鴨咁樣啊，濕水啊落湯雞咁樣上到去架巴士，咁啊去到差唔多醫院附近啦，咁啊落車嗰陣時咧，其實都寸步難行，即係大家都有咁嘅經驗啦，住香港啦好得意嘅，黑雨又唔知點解唔係黑雨咁嘅。總之係滂沱大雨啦 ，heavy rain 啦，咁咧就一路個地面咧，咁啊啲水好勁啊嘛，咁啊好似個瀑布咁係咁咁我學生啲腳都濕晒噶啦，我諗住翻去都要換過晒啲嘢，我哋都有後備，我哋 lock 架都多數都有後備鞋啊，開工鞋、開工褲嘅，所以其實濕咗唔緊要，最緊要有時候有啲房口咧就有乾衣機添，又掉埋落去一齊乾就得噶啦，咁啊你有啲咁嘅資源俾我哋職員用嘅，咁同埋。嗰時一出到去嗰度，哇！落雨落得好犀利，咁啊又要喺嗰個艇嗰度避，因為根本都實在行唔到出去。佢要過嘅話，都仲有一段路啊。因為有啲醫院係咁嘅，個巴士站咧，嗱，譬如個醫院喺呢度啦，個巴士站喺下邊，你仲要慢慢行上去，因為你又搭小巴。咁你都知啦，一落雨就周圍都係人龍，周圍都係排緊隊。咁
咁啊又唉好無奈，因為佢有嗰個症咧，其實嗰個病人咧佢又跟咗好耐，亦都對嗰個病人嗰個病情亦都好緊張。咁我記得嗰次佢又同我講，因為佢又冇乜 V1 嘢啦，又唔識啦，佢淨係做翻佢自己應該就個普通人一個嗰陣時，亦都未識得跟我學塔牌啦，占卜唔到嗰個病人嘅情況。咁啊嗰陣時佢咧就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忽發奇想，係啊忽發奇想喺嗰個艇嗰度啊，喺個艇嗰度有個瓦遮頭，好似嗰啲陰鬼咁喺個艇度。咁啊，跟住咧就會同個天祈禱啊，佢同個天講，佢信個天有神明，佢又喺個心嗰度望住個天，跟住咧就講咗幾句説話。咁佢講咗啲乜嘢咧？佢喺把口度講出嚟嘅，心又有講，口又有講。佢首先個心嗰度咧就講：哎呀，希望呢場雨快啲過啦，希望呢場雨俾佢快啲完，等佢行得出去。睇到個病人，幫到個病人，因為個病人有一個好重大嘅手術啊，危顧到性命嘅，希望佢可以喺側邊度陪伴佢啊，送到佢入去手術室，嚟到個負責到嘅文件。咁啊，跟住然之後佢就講咗出口，望住個天，跟住然之後咧雙手扣埋咗就話：唉，求下你啦，天上天，佢話老天爺，佢話你俾呢場雨快啲停啦，我真係好想返公司佢幫。咁佢咧。真係點解要講呢個古仔？佢話佢喺嗰個古仔嗰度，呢件事度，佢見到乜嘢真係奇蹟。佢講完冇幾耐，講完佢同我講話，佢好記得。佢一講出聲講咗冇幾耐，10零秒之後，個天即刻收晒雨，跟住仲慢慢嗰嚿雲散開，有太陽出。成佢望前邊嗰條路，突然之間嗰啲雨啊收晒、打開晒，俾佢向前行。係啊，佢係當堂覺得好感動，佢覺得當下佢同上天講啊，上天回應咗佢啊。即係究竟唔知做咗啲乜嘢好事，竟然一把咁少嘅聲音講上去宇宙度，宇宙竟然回應到佢啊！呢一個係好奇妙啊！講俾我聽呢個故仔，但係佢當時同我講話呢個故仔係千真萬確。佢話就算巧合又好，乜都好啦，都冇可能10幾秒就見到呢一件事突然間發生嘅。咁啊好感動啦！咁啊嗱臨即刻就跟住啲太陽光一路跑翻去醫院嗰度，咁啊幫個病人處理一啲嘢啊、文件啊，乒乒乓換好晒3成，做咗佢應該要做嘅嘢啊，親手帶個病人啊，同埋一日推佢入去手術室。咁最後啊，嗰個病人咧。就係能夠醫治，咁啊繼續處理好個手術，過咗危險期，仲最後安然離開咗個醫院，好翻咗算係嚟嘅，即係出得醫院其實都可以叫做好翻好多噶啦。咁啊，即係呢個古仔雖然就今次真係冇乜 V 運嘢，佢又未必見到啲乜嘢亡靈啊、幽魂咁樣，但係咧佢話第一次佢係做呢一行啊，即係對蒼天祈禱啊。對宇宙咧發放呢個信息，竟然啊個宇宙同埋呢個蒼天啊回應佢，即係佢好想叫我將呢個古仔出嚟，就係希望啊大家對生命咧，對所有嘢都有希望。凡事咧，即係因為依家我哋香港好多時候都係困境好大啦，經濟又比較暗淡啦，咁同埋拜業又唔得興旺啦。好多時候喺我哋呢個時代入邊咧，即係我哋喺大時代裏邊，我哋個個都好渺小啊！我哋都係隨波逐流，但佢都想將呢個古仔就係話俾大家聽，即係呢啲咁失望嘅時間啦，咁差環境嘅時間咧，希望大家都可以有個心保持住，只要即係大家向住上天祈禱自己想要啲乜嘢，想做啲乜嘢。你如果係好事，你有心嘅話，個天一定回應你嘅。我嗰個學生想透過我把口喺呢度講呢個古仔俾大家聽，係想鼓勵大家，千祈唔好放棄自己喺呢個逆境裏邊啊！大家都要自強不息啊！咁啊嗱，我幫你講咗呢個古仔，你睇到，希望你中意我咁樣幫你講啦。咁啊，雖然今日集啊冇乜 V 運嘢啊，咁啊將啲 V 運嘢留翻下次講啦。咁啊或者係做過嚟嗰陣時講，因為我好中意陪我講啲咁嘅古仔嘢嘅。咁啊〜
今日都係咁多啦個古仔，其實佢仲講咗幾個古仔俾我聽嘅，我下次我會再喺家壇嗰時，喺呢個唔係喺呢個鋪頭壇嗰時候再講俾大家聽。咁我個學生就勉勵大家一定要有信心，同埋要無論發生咩事都好，只要你有咁嘅心啊，你連自己都冇放棄自己，你肯同個世界講，同宇宙講，咁咧佢哋一定會回應你，一定會俾機會我哋嘅。我哋可以向好方面去，向好方面諗啊。講講下啦，好口水乾啦，一件咁細嘅事都講咁長啊，擺明呃鐘頭啊，呃大家呃完啦。好啦，留翻下一次再講第二個古仔啦，仲有幾個古仔都係我學生叫我講嘅。你睇緊嘅係凌晨空間之陰陽師啊，又係我楊 Sir 同大家講古仔啊。喂，朝頭早7點鐘啊，楊 Sir 又有新嘅故事啊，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撳埋個鐘仔訂閱啊，睇下楊 Sir 啊，聽日又有咩古仔同大家講啦。今日係咁先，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